香港人咧最中意咧就係返鄉下去睇花，每年都吸引咗無數嘅遊客去朝聖。特別係中意睇春天嘅櫻花同埋秋天嘅紅葉。而北海道富良野同埋美瑛嘅花海咧，可以用詩意、夢幻同埋震撼嘅視覺去形容嘅。五顏六色嘅鬱金香同埋薰煙草嘅花田，加上金色嘅黃昏，真係好夢幻。如果你係一位中意賞花嘅朋友，今日呢一條片呢，你一定唔可以錯過。一講起花田呢，我相信大家第一時間呢就一定係諗起日本嘅富良野同埋美瑛嘅薰煙草鬱金香嘅花海。唔知大家又知唔知，其實喺英國都可以欣賞到媲美日本嘅花田嘅景色。你而家睇到呢度嘅花海呢，就係今日我要帶大家去嘅地方。呢一個地方呢，就係喺英國 Warwick 嘅 Tallis Tulips Garden。喺英國鬱金香嘅花期咧就比較短，大概只係有1個月嘅左右，就係由每年嘅4月初至到5月頭，所以買飛咧一定係預早買嘅。如果而家想去睇咧，就要等到出年啦。預售門票嘅咧可以嚟呢一個網址嗰度買。我哋大概咧都係喺今年嘅3月中嗰陣時買嘅。入場門票嘅價錢咧就係13.95磅一個人，加多3.5磅嘅行政費。買咗飛之後咧，你會收到一個電郵嘅，佢會俾一個 QR code 你。入場嗰陣時展示呢一個 QR code 就可以啦。我哋由諾定咸揸車過嚟咧，大概係個半鐘頭左右。其實離倫敦都唔遠嘅，你坐火車或者自己揸車咧，都係1個鐘頭多啲就到啦。喺花園門口咧有大量嘅停車位，花園嘅入口咧就喺呢度啦。俾咗個 QR code 啲職員檢查之後咧，佢哋咧就會喺你手背上邊咧吸一個印仔，咁樣你就可以自由出入噶啦。今日天氣都唔錯，有陽光同埋有啲雲。由於買飛咧係喺1個月之前，所以咧真係好難預測邊一日係好天。不過都好彩啊，今日嘅天氣咧真係唔錯。雖然呢一度嘅規模咧未必及得上富良野咁大，同埋英國呢一邊嘅花期咧就比較短，但勝在真係唔使飛咁遠，遊客又少啲，唔使逼。呢一度咧都有成50萬棵盛放嘅鬱金香，絕對都唔會輸俾日本㗎。啲花嘅色彩咧都好繽紛嘅，有紅色啦、黃色啦同埋粉紅色。如果啲陽光咧猛烈啲咧，照射落嚟咧，真係好似會發光咁樣。不過而家嘅感覺咧都好似咧有好多條嘅彩虹鋪滿咗成片嘅草地上邊。喺個花園行下，突然俾阿 Wendy 發現咗一啲嘢。嗱，又俾我哋重遇呢棵樹。呢棵樹咧，佢個心臟已經冇咗噶啦，但係佢仍然係可以生長得咁茂盛嘅。我哋幾年前去荷蘭村咧，都見過有一棵，不過嗰棵就細啲，冇呢棵咁大嘅。其實喺花園入邊咧，都設有幾個特色嘅打卡位，例如心形嘅拱門啊、長凳啊、電單車咁。影下相打卡咧都唔錯嘅。如果你係一個中意賞花之人，嚟呢度行下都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行到攰攰地咧，食晏咧就可以幫襯呢一度嘅美食車。呢度咧仲有埋啲台凳啊，同埋有蓋嘅地方俾你食嘢。我哋喺度買咗一個披薩，同埋自己準備咗個午餐，加埋一啲小食。離開前咧，你仲可以喺呢一度買一啲鬱金香嘅花，同埋佢其他相關嘅物品作為紀念都得㗎。睇完鬱金香花園唔好走住啊，就響去隔離，原來有個地方仲可以行下，就係呢一度啦，叫做 Hutton Shopping Village。度咧真係好適合一家大細過嚟玩嘅，有動物睇啦、吊索啦、彈網啦，同埋室內泳池都有。有好多特色嘅商店，好似呢一間鋪頭咁啦，我哋都行咗一陣間。
因為呢一間鋪頭入邊賣嘅嘢呢，大部分都係一啲室內嘅擺設，而有一啲商品呢，我哋都覺得幾有特色添，同埋都係一啲好英式嘅裝飾品同埋擺設嚟嘅。如果仲有時間嘅話，可以去最近嘅 Warwick City 行下。由鬱金香花園揸車過去呢，大概13分鐘就到啦。呢一度呢，有一個英格蘭其中一個保存得最好嘅古堡。呢一個 Warwick Castle 呢，見證咗英國成1000幾年嘅歷史㗎啦。於開放嘅時間呢，係由上晝嘅10點至到下晝嘅5點。我哋嚟到都已經係差唔多下晝嘅4點啦。所以呢，我哋就冇買飛入場，咁樣唯有就響佢附近外圍周邊行下。行入去你會見到呢兩邊嘅牆呢都係用一啲好大嘅石頭砌成磚，仲鋪滿好多青苔添。今次嘅時間唔係咁啱，唯有希望下次有機會再嚟過啦。跟住我哋喺呢一個城市入邊行咗一陣，我哋覺得呢一個英國中部嘅寧靜小鎮唔只有古堡啊，仲有一啲好靚嘅公園俾你行下。係好適合慢慢行，靜靜感受，完全呢係冇大城市嘅急速節奏嘅。行入 City 呢，你會見到有好多紅白色嘅磚屋同埋一啲舊式嘅街燈。雖然個城鎮規劃就好細，但係都幾精緻嘅，真係典雅而寧靜，充滿呢個英倫嘅風情。喺 Warwick 呢，你可以一邊欣賞歷史嘅建築物，加埋綠草如茵河邊嘅美景，無論係散步或者影下相呢，都係一流嘅。早2個禮拜呢，我哋去飲茶嘅時候，咁啱就撞到2個網友喎。咁佢問我哋最近有啲咩地方去啊？我哋話冇啊，不過啱啱呢就去完呢個鬱金香園，咁我話俾佢聽個地方就喺 Warwick 啦。咁啱原來佢2個就住喺 Warwick 嘅喎。不過呢，佢又冇為意，原來有一個花田嘅。咁我話唔緊要，我話出年啦咁樣。佢仲好客氣咁樣講話，喂，其實 Warwick 呢都仲有好多其他嘅景點嘅。我話其實我對呢個城市個感覺都幾好，我有機會我都會再落去睇睇，落去玩嘅。佢話好啊，你到時揾我啦咁樣。我話好，咁我哋就約咗，如果我下次落去呢，我一定揾佢哋吹下水。